大家好，歡迎嚟到 Novara Wealth 嘅網上 channel， 我係 Kinson， 我係 Edmond。嗱，上次咧我哋都同大家講咗 TFSA 同埋 RSP 係啲咩分別啦。咁然後一啲網民咧亦都好關注就係話，咁我哋喺香港翻嚟嘅時候咧，我哋係買開啲醫療保險噶嘛。咁喺加拿大有冇啲咩醫療保險買咧？嗱，咁我哋開始之前咧，記得如果你係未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嘅時候咧，記得喺下邊 subscribe 喎。咁咧好多網民都會問咧，就係話其實喺嚟到加拿大咧已經有政府包咗醫療系統噶啦嘛，咁我仲需唔需要買一個保險俾自己咧？嗱，其實咧加拿大嘅醫療體系咧，其實一般嚟講咧，傷風咳啊、睇醫生啊、住院咧，其實已經係包咗啦，甚至乎要做大致要做手術嘅時候，都已經係包咗噶啦。唯一咧就係譬如話，如果我哋要買藥啊、食藥嘅話咧，咁就可能要自己俾錢去買啦嚇。咁但係咧，出邊市面上咧有啲咧係自費嘅醫療保險啦，我哋係叫做 Extended Health Insurance 嘅，咁咧可以咧就幫我哋咧去付咗一啲要需要額外俾嘅買藥錢啦，同埋譬如話可以甚至乎去到洗牙啊，同埋配眼鏡啊各樣嘅嘢咧，都係可以 cover 得到嘅噃。有啲網民咧就可以問啦，就係話喂香港咧類似有啲門診嘅保險啊，或者啲婦女啲病嘅保險啊，咁呢度有冇啲咁嘅保險嘅咧？大致上嚟講咧，其實喺加拿大咧，我哋都會有4種唔同嘅保險啦，分別係有人壽保險啦、危疾保險啦、傷殘保險，同埋我頭先所講嘅 Extended Health。咁因為其實加拿大本身已經有一個免費嘅醫療體系喺度嘅時候，喺香港所有嘅譬如話住院保險啊，或者婦女疾病保險嘅時候咧，就呢邊就冇嘅。其實香港人咧都好習慣或者好接受買保險呢個概念啦。有啲乜嘢醫療保險或者保險係可以買到嘅咧？咁不如我講下我買嘛。好啊好啊。通常一般朋友翻到嚟嘅時候咧，我哋其中一樣嘢會建議佢做咧，就係一個叫危疾保險啦。危疾保險係啲咩嚟咧？就係話當你有啲嚴重嘅症狀嘅，譬如癌症、中風、心臟病嘅時候咧，佢就會即刻賠一個定額俾你嘅。咁譬如話有好多朋友問我，喂，危疾保險係唔係話如果我今日我做一個手術1萬蚊，我睇呢個醫生要5000蚊，咁就可以 claim 1萬再加5000蚊㗎？其實唔係嘅。而危疾保險咧就係話，如果當你係病咗啦，然後 qualify 咗佢保單裏邊嘅症狀嘅時候咧，佢就會一筆過賠一嚿錢俾你，同埋咧佢唔會理你話呢筆錢我嚟做啲乜嘢嘅喎，你可以攞去醫病又得，你可以旅行又得，所以其實我會覺得喺加拿大買個危疾保險嘅時候咧，唔係淨係俾你醫病，其實危疾保險咧係俾你有多一個選擇啦。其實到底邊個需要買危疾保險呢？我覺得咧，每一個人如果佢哋個 budget 係許可嘅時候咧，每一個人都需要喎。嗱，點解咧？因為我都講過啦，其實因為喺加拿大咧有一個免費醫療系統咧，其實你唔需要話擔心有冇錢去醫病嘅，因為其實政府已經 cover 咗俾你噶嘛。但我先講嘅就係話有呢個錢咧係有多個選擇，係意思即係咩咧？嗱，譬如如果今日佢賠一嚿錢俾你，如果今日醫生話好快安排到手術嘅。咁你咪可以攞呢嚿錢，或者我份工我唔做啦，或者話我醫好咗唞2-3年咯，起碼你生活上有需要啊嘛。但如果今日可能話要做呢個手術嘅時候要排期嘅，或者話我好似唔好相信呢個醫生嘅建議喎，咁你其實可以攞住呢筆錢，可能翻去美國啊、翻香港啊、去唔同嘅國家裏面醫治都可以咯。咁所以我同你講，都係一個即係你有一嚿錢就多一個選擇咯。甚至乎有啲人問話，喂，我應該係幫細路仔買危疾保險咧？我覺得都會係應該嘅。點解咧？唔係話攞呢嚿錢去醫病，因為其實當如果你諗下你嘅小朋友病咗嘅時候咧，咁邊個照顧你小朋友啊？都係父母啦，係咪父母啦？咁你諗下，如果父母今日又要翻工，又要照顧細路仔嘅時候咧，都會比較困難喎。所以如果今日有呢筆錢嘅時候咧，父母就可以全心全意，唔使話諗個家庭有咩負擔啊，去開支啊，去照顧呢個小朋友咯，用呢筆錢。
咁 Emma， 我想問你啦，咁如果有個朋友或者佢話喂我想揾你同我做份保險喎，咁你係代表邊一間保險公司嚟嘅？加拿大咧係同香港咧有少少唔同嘅噃，因為咧如果你喺香港嘅話咧，可能譬如話去某間保險公司，譬如話去 AXA， 咁你就會揾到一個AXA 嘅代表去幫你做一份保險啦。咁譬如話如果去 Prudential 嘅話，又會去喺 Prudential 幫你揾一份保險啦。咁而喺加拿大咧，其實咧你就唔可以直接去，譬如話宏利咁樣去幫你做份保險，係做唔到嘅。其實冇呢樣嘢嘅。咁咧就會揾咗一啲 broker， 好似我哋咁樣啦，係代表咗市場上每一間保險公司去幫你去揾一份適合你嘅保險嘅。加拿大個市場咧亦都咁講啊，每一間保險公司其實佢所做嘅產品啊或者價錢咧，其實都大同小異嘅。咁一般嚟講咧，我哋要去揾一間適合你嘅公司嘅時候咧，其實除咗佢嘅審批根據你嘅情況之外咧，其實最緊要嗰樣嘢咧，就係佢嗰個申請嘅過程啊，同埋要claim 嘅過程啦。最緊要咧就係簡單同埋可以好快咁樣去做到俾你哋咯。我記得 Emma 你講過咧，曾經你有個客人咧去申請喺第二度申請一間保險公司嘅危疾保險啦。咁跟住咧，佢哋後尾最尾都冇要到喎。係啊，嗰啲就唔講名啦。原因就係話我審批嘅時候咧已經咁麻煩啦，想去買都咁麻煩啦。如果真係要去賠嘅時候，咪等好耐咯。咁所以個客就最尾咧就冇揀到申請好耐間保險公司。堅神啊，啲人有冇話要買幾多份，同埋買啲乜嘢係最好嘅咧？嗱，其實咧冇話係買幾多份嘅。通常根據個 guideline 咧就係話你買到年薪嘅7倍啦，就係最多嘅啫。咁你分開好多唔同嘅幾多份都可以嘅。咁但係亦都冇話咧係咪買最多，即係譬如嗰份保險嘅時候越賠越包最多嘢咧就越好喎，唔一定喎。因為其實咧我都講過啦，加拿大每一間保險公司咧包嘅疾病咧其實都大同小異嘅。但係其實最主要咧make claim 嘅時候咧都係癌症啊、中風啊、心臟病啊。咁所以我都會睇翻就係話，如果間保險公司申請嘅程序係簡單化，同埋賠嘅程序亦都簡單化咧，反而呢樣嘢先至最重要咯。咁如果譬如話 Emma 你話，喂，咁我份保險可以買到幾大啊？咁通常有咩建議俾佢哋啊？咁喺加拿大度咧，一般嚟講咧，如果我哋想買一份危疾保險，最高個限額咧，其實係可以去到年薪嘅7倍嘅。但係一般嚟講咧，如果真係要揾一個啱我哋嘅危疾保額嘅話咧，其實咧係需要去揾一個理財顧問坐低傾傾嘅。咁譬如 Emma， 如果有網民問咯，如果家族有啲人有疾病嘅時候，會唔會影響到我哋買危疾保險嘅？其實咧唔一定會有影響嘅，但係咧每逢當我哋如果有家族性嘅遺傳疾病嘅時候咧，其實當我哋申請危疾保險嘅時候咧，我哋都要向保險公司申報嘅。咁咧，其實咧申請一份保險做咗咁多年啦 ，OK， 其實嚟嚟去去嘅結果咧都係可以正常價錢咁申請到啦。保險公司唔肯賣俾你，即係 decline 啦。又或者係加價 ，OK， 一樣嘅保額，但係加你價錢 ，OK。又或者係佢會加啲條款上去你份保單度。有 exclusion 啦，但係呢啲嘢咧都係會保險公司同你講明晒，咁然之後咧，我哋再等個客人去自己選擇到底買定唔買呢一份保險咯。係啊，因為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就話，我家族病啦，咁我就唔使申請啦，我唔買啦，因為覺得一定唔得。其實都唔一定嘅。用個簡單嘅例子啊，譬如話，如果你媽咪係有乳癌嘅時候，咁個仔去買份危疾保險有冇大嘅影響咧？其實相對嚟講就應該冇乜影響嘅。但係都係咁講啦，首先每買一份保險嘅時候咧，都要做一個正常嘅程序去審批，然後等保險公司係去點樣去斷定俾你究竟批啊、加價唔批啊，定係有啲嘢唔包俾你咯。亦都有好多人咧係回流前或者移民之前咧，佢都會問到底咁其實佢而家本身喺香港已經買咗個保險，應該點樣處理咧？建議啲客人咧就係話，首先你臨移民啊回流翻嚟之前咧，同你香港嘅 agent 去講你香港嘅情況先。亦都咧，或者可以同我約一個 appointment 去睇下，話其實你有啲咩選擇先喺呢一度。如果你今日你睇完之後有啲咩選擇嘅時候，再可以決定話香港嗰份保單究竟係要取消定係繼續留低咯。咁有啲人覺得就話香港有啲保單仲喺度會楞住我，好煩喎。
咁但係我哋要去睇一樣嘢就係話，如果你今日喺香港張保單買嘅時候，你身體健康嘅，但係而家你身體已經唔再健康，其實基本上買唔到保險啦。咁我諗冇理由係叫你取消咗份保單去㗎，因為其實叫你取消都知你一定買唔到㗎啦嘛。所以其實都係同我約個時間，我俾一個意見你，就係究竟你香港嘅保單係究竟留低或者取消，同埋最緊要就係睇翻你喺呢度有啲咩選擇咯。咁 Emma 啊，亦都有人會問咧，就係話，咁如果我係好似香港啲救生艇計劃啊，有 work permit 啊，或者有 study permit 啊過嚟嘅時候，究竟我買唔買到保險嘅咧？如果我哋係 work permit 或者 study permit 過嚟嘅時候咧，保險公司咧都會有一個唔同嘅上限嘅，係會有少少限制嘅俾呢啲人。咁但係當我哋嘅身份轉咗去 PR 或者係 permanent resident 或者申請緊permanent resident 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可以開始去申請一份好似正常嘅限額嘅保險㗎。係咯，即係所以其實簡單嚟講就話都唔一定話買唔到嘅，只不過可能買嘅類型或者個選擇冇咁多咁樣咯。爭啲啦，係啊，爭啲啦係嘛。其實嗱，亦都有網民話咧，就係即係最驚就係買一份危疾保險有事就冇得賠。咁你點睇啊？但係根據我經驗咧，嗱，通常我哋做啲一般嘅歷史悠久嘅保險公司嘅做法係點咧？買之前係會做晒所有申請嘅程序，報晒你所有過往嘅病歷啊、身體嘅狀況嘅時候，佢做咗審批先，佢覺得你情形許可嘅時候先至賣俾你。咁當你真係需要去 claim 嘅時候咧，佢就唔會審查咁多嘢啦，通常就會比較快捷啦。但係通常你聽到呢啲情形咧，就係去一啲人咧就去一啲非保險公司嘅金融機構去裏邊買一份保險。通常佢哋買啲咧就話咧，你肯俾錢咧就會賣俾你噶。但係當你去有事嘅時候咧，就審批你就係話啊，究竟你之前有冇病過啊，有冇唔舒服啊，有冇啲嘢係冇同佢講啊，所以會延遲咗嗰個賠嘅程序，甚至乎唔賠咯。咁所以我覺得就係話，如果一般人，如果你係經過傳統嘅保險公司做晒正常嘅審批程序，如果唔賠出嚟嘅機會咧就唔高嘅，除非買嘅時候有啲嘢真係冇申報到啦，咁就隱瞞咗一啲嘢啦，咁就會有機會唔批出嚟啦。好啦 Emma 啊，我哋希望今日咧我哋講嘅內容咧都解答咗好多網民係關於香港或者加拿大醫療保險或者危疾嘅問題啦。有咁多位網民，如果下次仲有啲咩問題嘅話，不妨喺下邊留個 comment 俾我哋。咁等我哋可以再做多啲好嘅 content 俾大家，同埋咧，如果想我哋報個價俾你嘅話咧，亦都可以喺下邊嗰個 link 嗰度咧，同我哋 book 個 appointment 嘅。大家臨走之前咧，記得 comment 啦、subscribe 啦、like 同埋 share 喎。拜拜。拜拜。